我有陣時覺得咧，高敏感呢一種特質咧，真係一種雙刃劍。好似我而家咁樣咯，喺大庭廣眾底下，原本按照我呢個職業嚟講咧，我應該好冇所謂嘅，應該唔會怕醜。但係此時此刻，我見到行過路過嘅人都望多我兩眼，我會覺得有少少咁多嘅尷尬。Hi，Hello， 唉，好尷尬。其實咧，細細個咧，我都係一個非常之敏感嘅人嚟嘅。大家都講咧，敏感嘅人咧，大多數不是矯情就是作。其實我都認同㗎，因為有陣時咧，如果好似啱啱咁啦，個姐姐突然之間，喺我面前講，我會有一種無地自容嘅感覺。又或者咧，有陣時可能有人哋喺我面前咧，嘆一口氣嗰陣時候，我就會忍唔住喺度諗，哎呀死啦，係咪因為我啱啱講錯咗嘢咧？又或者係我啱啱做咗啲咩事情令到佢不滿咧？又譬如有陣時咧，我發條信息俾人哋啦，咁可能人哋會選擇忙啦，成日都冇覆我啦，我就會好焦慮喺度諗，我係咪得罪咗佢啊？佢咪唔中意我啊？即係我成日喺我個世界入邊咧，我都會諗好多好多嘅問題，同埋呢啲問題咧會令到我產生好多好多嘅負面情緒。但係咧，唔知係咪個人咧成熟咗啦，經歷咗好多事之後咧，我突然間發現其實高敏感呢一種特質咧，都係一種天賦嚟嘅。點解咁講咧？首先啦，好似大家都知道，我係做主持人噶嘛。做主持人，佢就注定唔係一個讀稿嘅機器。我需要不斷咁樣觀察喺舞台上面發生嘅人同埋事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嘅高敏感咧就發揮咗極大嘅作用啦。因為我可以輕而易舉咁樣知道邊一個講咗啲乜嘢，佢而家諗緊乜嘢，我下一步應該點樣做，應該點樣去接話。咁而呢一個特質咧，亦都令我收穫咗一個好高嘅評價，就係哇，毛毛反應真係好快喎。所以你見到噶啦，其實我哋真係冇必要因為自身嘅一啲特質咧而感覺到焦慮啦，又或者擔心。就好似高敏感呢一個特質咁樣，只要你用得好嘅話，你就可以往好嘅方向去發展咁樣。咁所以如果你都係高敏感嘅人群，究竟要點樣去利用好呢個特質，令到佢可以成為你嘅優勢呢？嗱，首先一樣嘢吓，我自己總結翻嚟嘅就係你可以自私啲。即係你每一樣嘢，你都係以自己嘅感受為前提，唔係所有嘅人同埋事咧，都係值得你去敏銳咁樣察覺嘅。你要學識去辨認，究竟邊一啲嘅人啦，邊一啲嘅事啦，邊一啲嘅環境喺度消耗緊你嘅精力，咁盡可能咁樣去屏蔽嗰啲充滿住負能量嘅人同埋事。其次咧，就係永遠都唔好去分析任何人啦，無論咩事都好，只要你唔直接明白咁樣同我講，我就當咩事我都唔知道。嗱，你唔好俾我估啊，我亦都唔想去估，係嘛？你仲要嚟估，我估唔估得到？大佬啊，我邊有咁多時間精力去估啊？所以你只要諗明白以上呢兩樣嘢嘅話，恭喜晒，你嘅高敏感人生會一路開掛，學識未？